大家好，我係 Man 哥，歡迎嚟到玩呢個 Minecraft 生存其實就咁咧，呢個真係會出咧，因為咧我就所以會出呀，超得，有一個同學講啦，呢個要除晒所有嘢，咁先可以跳落，因為你唔除晒，等嗰條。如果等咗跳到，就攞住隻；如果等佢嗰啲陣，一去到呢一度咧，就攞跳。如果跳都跳唔到咧，跳到呢度咧，跳到呢度咧，就攞呢個。真係好慘！點解未拍之前咧無端端呢個咧明明好鬥嘅，劈屎咁。類似係啊，一劈屎咁咧。而家裝修到等糖撚着火，糖撚着火，依一紮着晒火，未擺嚟嘅。我而家呢個好危險，最後就嘥晒啲木，我又冇木。好慘啊！唔可以啊！嗱，啱啱開咗盒子，咁咧就唔好意思，咁我而家開咗訂就唔開盒子啦。好在我哋翻嚟開盒子，因為好忙。加上咧，叫我冇，我哋呢一度做，呢一度做，係多咗。好啊，仲準備一大堆，好多嘢都做，定咯。側邊下冇咗茶過係，唔知啊。最擔心就係呢成排水。如果咧到時咧呢一度咧，如果就我發現好擔心，打水桶都冇影響。也是都唔得。呢一個都係垃圾區嘅。所以就用硬桶，超危險。而家啲貓黑做先，明明安安全全嘅，點知咧我都有着晒火一個。好，我上返去，希望冇事啦。如果再着火就唔睇啊！再着火就封晒所有拉法去，狂着火。呢個我同你哋講咧，應該啊，仲有諗翻啲啊，呢個咧個藝品又進化咗啦。唔係衝出嚟，你合出嚟啊！又進化咗啦！呢個打呢個就喺咗個單倉，咩都有，呢啲又打，幾時有用？呢個真係幾時？最後呢個而家大象啫。呢個係咪小人家出而家變做狗呀？幾好啊！蝙蝠都係我食到，呢有隻兔仔狗都冇。跟住咧有呢個咧有個913。
就一單橫牙鐵啊三石啊，一個日本架同埋18個燈嘅，咁係超好嘅。我呢鋪起咗好多嘢㗎，係啊，起埋個垃圾機啊！我哋超好用唔到嘅，而家即槍開場，超好用喎！如果你睇翻第9集咧，係超好用嘅一集。明日拍緊《Star Wars》嚟睇哇！你成日都閃嚟閃去，驚會死啊！幾多血我都唔知，呢度唔係好安全，希望啦。嗱，呢個又係垃圾機。我幾先進啊！我見唔到啊，有箭㗎，真係幾特別。真係唔安全，真係好嘅機。呢一個好嘅機，黐係一超平。呢條通道咧就係幾哇！哇！邊度肥我啦？哇！喺上邊度啊，咁闊嘅，好似有大鐘嘅。呢個咧諗住咧就起埋個垃圾機嘅，點知咧我唔記得點樣係，睇佢咁，唔算係啊，睇佢咁，真係冇用。喺呢度嗌日本咪最快啊，唔得。都無端端咧，無端彈出嗰啲有我挖嗰啲嘅。呢度係唔燒㗎，唔好燒嗰啲乜啊嗰啲嘢。都有同你講呢一度，我真係唔記得。呢一度咧，係有兩隻僵屍啦。有一等咧行過咧，啲僵屍拱埋一齊，啲僵屍會拱埋一齊，跟住跌落對拉塊度幾隻，好似啲僵屍死啊！咁啊起埋咧，呢度凳個拉缸啊，即係嘅跟住咧到啲幼狗咧出嚟，幫沿跟住兩個猴仔幫沿住，跟住啲幼狗通過呢一度，但係而家唔得㗎啦，冇呢種功能，有就好咯，幾好啊，咁仲好，有就好啦，得嘛。陣間我就想真係好得閒。Elmo 啊，到啲都未啊，因為我真係好得閒，星期5先得閒，即係聽日夜晚，因為夜晚都唔得閒。夜晚到夜晚我都得唔得閒？喺度暗嘟嘟，睇到好恐怖呢度。哇！會咬我嘅？哇！等我同你哋講咧，點解搭住個門咧都可以肥到咧？就係有呢支用我嘅方法嚟嘅。
有呢啲好可靠嘅窿，就肥到嘅可以搭住肥啊！幾正啊！呢一度咧，呢一個餐廳嘅後邊咧係飛行間，飛倉洞冇用嘅，參觀過嘅。呢個唔係，呢個仲有嘅，即係有個礦洞啦，有礦洞我唔知道啦，都封住佢啦，因為我睇有少少嘅，點解冇飛嘅礦洞啊？係嗰啲。所以我先唔乜嘢，我就封咗，我又唔知道，跟住打翻開門，入去點知來係飛俠。呢度有隻 creeper，即刻落去打死佢。啊係啊，呢度咧我話第時咧要起個嘢啊！俾我撈一撈啊！你喺下面留言一下啦，希望留言啦。因為咧我話呢啲留言一個都唔覆，冇人覆。呢個就係裝垃圾桶，冇人覆。所以有幾慘。咦？究竟亦都有熱量喎？我有咁多豬排，揀咗好多嘅，成隻豬排啦而家，真係咁又可以企好。但係有一隻推喺呢度啊！有發功嚟。豆豆，幾歲啦？再，我請唔慣你，對。我今日介紹嘅嘢終於完畢。中意呢條片，琴日嘅兩餐油，下集見各位觀眾，拜拜。啊係啊，幫我留意一下啱啱嗰個片起咩好啊？好咗拜拜呢條尾，好拍埋先。係等先啦，我係拍咗一陣啊，啱啱完睇。我有好多條片。係啊，我有藝版啊，薯仔啊，好多飛機。睇呢個名牌啊，我隻買兩個精英大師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中意。吹咩？等真實時間真係咁多。追住個細蚊，麻煩你唔差。我見到